大家都知道，在今日呢一个时代，媒体经营面对诸多嘅挑战。但是我哋星岛不忘初心，一如既往坚持本地嘅制作，希望可以得到你哋嘅支持。请你点击屏幕下方嘅 Buy Me a Coffee 连结，直接赞助我哋。可以参加我哋嘅 Buy Me a Coffee 俱乐部，所有嘅会员将会享有丰厚嘅福利同埋礼品。一支穿云箭，千军万马来相见。时事观察集结号现场直播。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我是梁建峰，今天开始我们今天的时事观察集结号了。比正常时间就迟了几分钟，不好意思，因为外边我们入来这条必经之路就严重堵塞，令邓法官和各位听众朋友等了一阵，不好意思，对不起。我们今天就请来的嘉宾就是三藩市高等法院退休法官邓孟思法官的。邓法官你好，早晨，不好意思，迟了。梁总辛苦了，你日日朝早咁早赶出嚟做嗰个我哋退休嘅，好舒服噶，喺屋企咁，几时起身都得噶。系你客气，你客气，唔好意思吓。今日咧本来就系逢第二个礼拜二就余锦光先生，第三个礼拜先系邓法官嘅，但系今日咧就提前啊，即系邓法官咧喺呢个礼拜同我哋见面，同我哋分析时事。咁点解咧？因为邓法官有个计划就即系下个礼拜唔系好方便，但系佢话我唔能够miss 咗吓。即係錯過咗一期嘅節目嘅，咁啊，點一段時間我都要做，咁所以好多謝鄧法官咁有心支持我哋節目嚇，多謝。梗係啦，阿梁總，你個時事觀察咁成功，我又恭喜你攞咗個頭獎啊！我啱啱想講噶啦，啱啱要講噶啦，一定要喺度支持你噶嘛！即係時事觀察真係好好嘅，你哋成班都係精英啊！我喺啲 program 咧學咗好多嘢啊，霍永強啊、余飛啊、梁燕成啊。全部咧都係即係教育咗我哋好多啊，何人啊咁樣，梗係唔減得係你啦，即係一定要加埋你啦，梁總。咁所以咧，我都好開心咧，即係我今日禮拜尾咧，我會出埠噶啦，做我一個哇成六個禮拜嘅旅程。咁但係我今次咧就都希望同大家講一講一個好重要嘅問題。咁都要講多一句嘅，就係今次我哋喺呢個傳媒比賽上面咧得獎嘅節目，其實就係鄧法官同我一齊做嘅節目。其实得奖的邓法官，好了，我们回到我们的主题了，就讲一下日本排放核污水这件事。他第一阶段排放已经排放完了，很多国家都反对，但美国支持，中国反对最强烈，他还会继续来的，就是分阶段，而不是排一次两次三次，是要排至少30年，即是想起都相当可怖的一件恐怖的一件事来的。邓法官，你跟我分析一下你一些看法好吗？基本的看法对这件事。好啊，你話係30年啦，咁而家大家公布都係話30年啦。但係其實你而家睇個情勢咧嚇，嗰啲水啊，嗰啲容量啊，根本30年都排唔到去嘅。我諗會繼續，我諗我一世人咧，如果真係實行呢個咁嘅摧毀人類嘅海洋嘅計劃咧嚇，我諗我哋即係都要一直咧，永遠咧呢世咧都要負擔呢個咁嘅風險嘅。呢個係一個好悲觀嘅事嚟，我對呢件事情睇得。因為日本咧而家做出啲咁無恥、咁自私同埋咁不道德嘅行為，將呢啲福島嘅核污染水啦嚇，自從2011年大地震，跟住就海嘯，草草埋埋嚟清潔冷卻嗰啲嗰個三個反核堆咧，嗰啲水反應堆啊，核反應堆，反應堆係啦，反應堆咧嚟堆俾我哋全世界嘅人，即係當係一個將全世界嘅海洋當做一個大垃圾堆咁樣，摧毀我哋嘅環境嘅系統啊，同埋將嗰啲海洋嗰啲魚類啊，同埋生物啊，全部咧即係好似放毒氣俾佢哋咁樣，而將我哋人民嘅生命同埋嘅健康咧，好似當做一種係一個即係個不止嘅大風險啊，簡直好似一個Russian Roulette咁樣啊，即係好似個蘇聯跟俄羅斯嘅輪盤島啊，係啦，呢個輪盤島即係拎住支槍，等呢個子彈喺入面嘅啫。
你睇下輪到你幾時，我哋開槍咧。如果你輪到嗰個子彈咧，你就栽秧啦。如果嗰啲嘅輪盤嗰度咧，輪到你嘅子彈咧，你就險過一次。我覺得我哋一世人都係要有呢個咁嘅 brushing with 呢個咁嘅提心吊胆底下提心吊膽咁多，唔知幾時開始，即係有啲咁嘅，即係幾時中呢個招啊？因為佢呢啲咁嘅咁危險嘅污水啦嚇。係淹沒全世界嘅海洋嘅，係因為全世界海洋都係連接埋一齊嘅，都係我哋共同擁有嘅產物嚟嘅。咁樣做咗咁出嚟啦嚇，同埋我想講一講咧，就係根本海洋嘅漁業啊，喺生態嘅系統中咧係一個好大嘅主力軍嚟嘅。我哋一半50% 嘅地球嘅氧氣啊，都係喺啲海洋嘅魚類嗰度生產出嚟嘅。所以啲人咧去到啲森林，點解咁舒服咧？氹啲舒服氣啊！我哋去海洋又透下啲空氣舒服啦，唔係話淨係海風咁簡單嘅，而係咧嗰啲魚類啊，係俾好多氧氣發出嚟咧，整到成個環境咧喺嗰個海洋嗰度咧，即係嗰啲海灘周圍咧，嗰啲氧氣好充足嘅。所以你第日你好多人話係好抑鬱啊，我哋海洋舒服啊，係真係有理由嘅，係俾好多氧氣喺我哋個腦嗰度。咁而家佢將啲咁嘅毒藥咧嚇，等咗喺個海嗰度咧，就真係污染晒啲海咧。我都唔知道咧，呢30年之後個海洋嘅情係變成點嘅。梁總，我首先咧，我想再同大家分享有3個圖片嚇，我一早俾咗 Sean 噶啦。咁第一個圖片咧，就係形容咧嚇，係等大家知道嚇，我哋而家係講乜嘢？乜嘢叫做反核堆嚇？乜反嘢應叫對下，反應堆？對唔住，反應堆係啦，反應堆。反應堆咧就係有3個反應堆嘅。阿 Sean，你可唔可以等第一張，即係第一張圖畫咧？第一張圖畫咧係代表嗰陣時地震2011地震受損害之前嘅福島嘅反應堆嘅，哦，核電廠嚇，係嗰個電廠嗰度，嗰啲電廠咧個影畫出咗嚟未係啊，出咗啦，出咗啦，出咗嚟好嘅，好齊整嘅，你睇唔睇到啊？好，有3個塔喺度，個塔上前面咧就有3個嗰啲長方形嘅嗰啲建築。咁呢3個建築物咧，就係後面咧有3個高塔嘅。呢3個建築物咧就係反應堆啦。呢啲反應堆咧就係攞嚟發電㗎啦，就係東東電電，啊，東京電器公司嚟用嚟發嗰啲核電嘅主要嗰3個叫做反應堆。呢啲反應堆咧就我就就係、是、你睇下幾齊全啦，係嘛？咁咧就而家我順便喺度講一講，好多人而家就係話啊，嗰啲水咧就係、是、中國都一樣係排啲廢水啫。咁點解你而家要鬧我哋日本啫？其實唔係其他嗰啲國家，即係美國啊，或者法國啊，或者中國啊，有即係製造用核嚟發電嗰啲國家嘅咧，呢啲產業嘅咧嚇，佢哋嗰啲水洗咧就係咁乾淨嘅水嚟㗎啦。呢啲水咧就喺呢個廠度啊，封到密晒咁樣嘅。就喺外面嗰度嚟淋佢哋，或者就算喺入面嘅咧，都系封实晒嘅。嗰啲核咧唔会发咗出嚟嘅。嗱，而家我想Sean 俾我哋第二张图片，系影出2011年嘅时候地震受损后系福睇到岛啦吓，嘅反应堆系点样样嘅？你哋而家睇到未啊？睇到啦，睇到啦。系啦，你听唔听到肉灿烂到几紧要啊？成个屋顶都冇晒啦，已经系啦。屋企冇晒，一支支嗰啲鋼啊，咁出晒嚟，係咪好似空晒咁？呢堆嗰啲反應堆咧嚇，就已經係一個空殼嚟㗎啦。入面嗰啲全部啲核電咧嚇，已經暴露晒，而呢啲核電已經係溶晒嘅，嗰呢啲溶解啲咗鬼溶我啲核原料嚇喺裏邊。係啦，咁所以佢用嗰啲譬如冷卻水，即係洗佢哋啦，咪同嗰啲水同呢啲核原料直接嘅接直觸。接有。接觸啦，係啦，而唔係好似你頭先睇到嗰個反應堆嗰度包到實晒嘅，喺外面洗嘅或者喺外面沖嘅，而沖完之後佢哋又有會過濾嘅，有啲佢哋都唔會沖出去大海嘅，有啲水洗咗之後佢哋保留起嘅，即係保留喺度有個儲水，就等你個地下好深嘅地下嗰度埋咗佢嘅，又用啲好封密嘅嗰啲 tank 嗰啲罐啦，系啊，大型系啦。嘅吓，储水池储住喺度啊吓。但系而家嗰啲即系，譬如喺电台度听紧我哋讲嘢，你形容咧一个屋啊，净有屋顶又冇咗，
屋牆又冇咗，入面嗰啲啊，含埋嗰啲 pipes 啊，嗰啲管啊，含埋嗰啲電啊，一支支咁插晒起上面嚟，就係呢，全部就係同核電直接有關嘅，就啲水淋過晒啲水咧，就而家我哋講啲水係打入個太平洋啲水，就係沖過洗過呢啲污水出嚟啲水咧，黑污污嘅，同埋咧不止黑污，仲有好多種雜類嗰啲核子嗰啲元素喺嗰度嗰啲啊，元素喺放晒射度，性元素吓。係啦。嗱，咁我又想俾你睇第三個圖片先嚇，咁等大家有一個背景，知道我係講緊乜嘢。因為我哋而家環繞住講嗰啲問題咧，都係有關於呢三個反應堆嘅問題，係使呢三個反應堆嗰啲水。嗱，而家日本咧儲蓄咗咧超過100萬噸嘅，超過100萬噸啦，130萬噸嘅放射性污水，等待喺未來嘅30至40年釋放咗喺嘅世界嘅海洋度。你睇而家一罐罐啲水，你哋睇唔到一個系圖啊，喺片个啊，图嘅左系啦，边嗰度啊，嗱。亦差唔多有1000罐嘅。呢啲圖片咧就影出咧，就每一罐呢啲咁嘅水咧嚇，即係唔係對唔住，最近咧嗱9月11號咧就係琴日咧就最後一日嘅今節第一輪嘅排排污放。水啦，係啦，由8月24號至到9月11號，琴日係啱啱而家停止咗啦。佢每一次沖啲水出嚟咧，就好似一個好似3個奧林匹克嘅大嘅游水池咁多嘅水嘅。呢啲水咧就喺邊度嚟咧？就喺呢一罐罐呢啲桶嗰啲，又裝埋晒啲水噶啦。即係如果你係今年咧會就每次有3個奧林匹克嘅游游水泳池系游啦，泳池咁多嘅水係吓。啦。咁你諗下啦，嗰啲水嘅容量係幾多灌入呢個太平洋嗰度啦？好啦，咁我而家我同大家講咗呢三個圖畫咧，而家大概即係大家都有個印象。2011前嘅反應堆點樣樣嘅，好健全、好充實，封到密一密嘅，keep 嗰啲即係將嗰啲核電嗰啲問題咧保存喺入面，唔會洩漏出去嘅。第二個就已經空晒㗎啦，就咁即係喺空氣嗰度，日日喺度蒸發，同埋就用啲水淋佢哋，洗晒嗰啲污嗰啲，洗晒嗰啲核系污染染出嚟嘛啊，吓，係個污染之後，同埋你睇下佢藏埋嗰啲水，呢成堆啲水咧，就係將來咧就係灌入去海洋㗎啦。咁啊，梁總啊，我咧就知道咧，即係我哋大家都好即係對呢個問題好關心嘅。而且咧，最近咧，就算係時事觀察咧，差唔多每一個嗰啲老師咧都有講過呢個問題㗎啦。而且香港、台灣、三藩市最多講呢個問題就係《星島日報》嘅時事觀察啦。但係我今日又有咩特別嘅嚟同你哋研究嘅咧？因為我想同你哋講係有三喺三個唔同嘅角度啊，嚟睇呢個日本嘅排污水嘅問題。呢三個角度咧，就係喺經濟同埋法律同埋政治嗰三個角度嚟睇。首先咧，我第一個問題咧，我想就係對唔住，我攞咗你嘅問題啊，梁總，唔就係你讲，系你。點解即係呢個世界會容許咁嘅事情都會發生嘅啦，係系嘛？啊。點解會咁咧？點解日本有咁大膽，有咁嘅膽量去做啲咁嘅事情，將啲污水灌晒去全球，仲唔係話嗰啲普通嘅污水啊？普通嘅污水咧就可以真係個大海可以沖到去嘅，就好似你每人嘅食煙咧，我哋啲人食煙啦，係嘛？嗰啲煙喺晒流咗肺度咪有黑肺病啊，嗰啲煙都可以由個身體嗰度解開嘅，即係開解沖，即係慢慢分解喺佢度。嚇，係又容許咗呢啲解散咗呢啲㗎啦，但係呢啲核嗰啲咧冇永遠都唔可以解散得嘅，唔可以，又喺個身體度幾十年嘅，幾十年先至有啲象徵出現嘅。咁到時咧啲 cancer 或者個體內嘅出血或者嗰個 DNA 嘅問題嗰個影 DNA 響嘅轉變係啊，轉變嗰啲婦女唔可以生育男人又唔可以生育嗰啲細蚊仔出嚟有缺陷嗰啲事情就可以就慢慢發生啦。點解啲咁大嘅問題，核電嘅問題，我哋都可以咁樣容許嘅咧？嗰啲環保少女又唔聽到佢哋講一句嘢出嚟嘅喎。加拿大，你知唔知道今年2023年咧有2個加拿大人咧攞咗諾貝爾環保獎金？你知唔知道佢哋嘅獎金嘅題目係乜嘢？係咪？就海洋漁業，OK？點樣保護佢哋嘅公職係保護海洋嘅漁業？咁
就係因為海洋咁重要啊，係俾我哋50% 嘅氧氣嘅，係全球嘅氧氣嘅。咁點解呢啲人一句聲都冇出嚟嘅咧？咁我就如果話用經濟嘅情形嚟睇睇咧，我哋慢慢可以一步一步咁分解，知道點解啲人咧都封閉晒啲口，OK，OK。咁我哋可唔可以一陣間我再係啦，一陣間我哋接住嚟講嗰個經濟嘅問題，我哋休息陣間嚇，好快翻返嚟。大家都知道喺今日呢一个时代，媒体经营面对诸多嘅挑战，但系我哋星岛不忘初心，一如既往坚持本地嘅制作，希望可以得到你哋嘅支持。请你点击屏幕下方嘅 Buy Me a Coffee 链接，直接赞助我哋，可以参加我哋嘅 Buy Me a Coffee 俱乐部，所有嘅会员将会享有丰厚嘅福利同埋礼品。一支穿云箭，千军万马来相见。时事观察集结号现场直播。好啦，我哋翻翻嚟啊！我哋今日请邓法官咧，同我哋讲下日本核污水吓呢个咁嘅恶行啊嘅背后，同我哋分析就讲到就系话点解呢啲环保人士或者呢啲世界强国吓。第一就是美國啦，然後加拿大啦，咁呢啲大國仲要喺度支持嚇，為佢背書，咁背後原因嚇，鄧法官係點樣咧？以你嘅睇法嚇，即係我想用三個角度嚟睇，用經濟、法律同埋政治，三個渠道嚟明白下點解而家日本可以咁大膽，即係犯咁大嘅罪行啊，喺環境嗰度咁大嘅摧毀性啦嚇。之後一個大國中國嚟反對佢，如果係經濟嗰嚟睇啦嚇，我哋要一定要睇由啲主角嘅身上啦嚟尋求真相。咁喺呢個排核嘅污水由頭到尾由佢摧毀嘅時候，點樣計劃嚟救治呢個問題？到而家最後話開始排污水啦，個主角咧係有三個主角嘅。第一個主角梗係日本政府啦，日本政府咧就出嚟咧做一個公關咁樣嚇，個手上又喺度食生魚，嗰啲魚簡直都梗係唔係喺嗰啲水裏邊啦，係啦，啊咁啊食到津津有味咁樣嚇，又喺度如果真係要食嗰啲魚嗰啲水咧，就直情喺嗰啲去嗰個電廠，我哋頭先睇到嗰個電廠嗰度，喺直情喺嗰度攞嗰啲水嚟，咁我就信你啦。OK， 落去游下水啊，或者落去游水做。落去游下水，係啦，係啊，係啊，好舒服噶啦，而家啲水都好暖啊，而家喺日本嗰度。咁咧就第二啲係日本嘅政府咧係第一個主角，第二個主角咧就係東電啦。東電咧呢個公司咧嚇係一個由始至終咧嚇都係有喺度計劃緊嘅，因為佢係呢個福島嘅電廠嘅主人嚟嘅。咁我哋要講明白下呢個東電嘅歷史。1951年嘅時候，世界大戰之後，日本戰敗。無條件投降，而美國咧嗰陣時就開始佢嘅即係好似一個霸主咁啊，全世界開始計劃點樣咧嚇將美國係日本收拾啦，就將日本嘅電力啊，強迫日本嘅電力咧分咗做私有化，就交咗俾九個電器公司。呢九個電器公司咧，其中一個咧就係東電啦。而東電咧就佔最大嘅電力嘅，就有30%，其他嗰八個電器公司咧就劃分70%嘅啫。咁所以你睇下東電嘅勢力幾大嘅。而當時咧就係東電咧同埋啲其他啲電器公司咧就俾高價咧買美國嘅核電嘅技術啊，同埋咧買輸入美國嘅核子嘅原料。全部咧都係由美國，即係呢啲根本係全部呢啲製造呢啲核電嘅工廠咧，都係由美國供應俾佢哋嘅。美國咧喺呢個買液之中咧係賺咗好多好多錢嘅。跟住咧就唔係淨止咁樣，你供應材料俾佢，供應原料，咁你梗係要攞翻一份嘅盈利噶嘛，係咪啊？唔係點會你攞翻個股份？係啦，係啦，股份啊！你而家你睇下，你上網睇到美呢個東電嘅財團啊，
頭十名個大財團係嗰啲大股東咧，有五個係美國嘅財團嚟嘅，Vanguard、BlackRock、BlackRock 有兩個旗下嘅財團，都係喺呢度做股份嘅，Charles Schwab、Jordy Capital 呢五個咧嚇，都係美國嘅金融財團嚟嘅，而佢哋嘅我唔知我講，你哋聽唔聽到我啊？睇到睇到睇到，OK，即係我電腦有啲問題，唔緊要啦，我睇唔到你哋。OK，就呢五個財團咧嚇，都係做有股份嘅。咁你諗下啦，如果你話美國唔係東電嘅一部分嘅，你話我可唔係咪係咪搞話？即系美国系东电嘅大股东，大股東嚟嘅，係大股東嚟嘅財團嘅。咁而咧。美國呢啲係美國嘅資本嘅計資本國家嘅計劃嚟嘅，就你去到啲國家咧嚇，你係攞佢哋嘅電，OK，用攞咗佢哋嘅電嘅核力嘅權，因為電咧水啊都係人民嘅最需要嘅嘅用品嚟噶嘛，係如果冇咗呢啲就根本就冇咗生計噶啦，咁所以咧就嗰啲。即係嗰啲原料啊，嗰個國家嗰啲原料啊，美國咧都會分翻一份嘅。而今次呢個大地震咧嚇，而日本咧對即係覺得佢最要負責任嘅咧嚇，唔係世界係美國。New York 時報喺6月嘅呢個地震嘅發生係3月嘅，而呢個東電嗰啲反應堆嘅。開始溶解嘅，開始崩潰啊，都係喺嗰陣時頭嗰3日嘅事情發生嘅。New York Times 有一個 article 咧，跟住鬧到日本不得了，話佢唔負責任，又唔同美國商量，美國都唔知佢做緊乜嘢，美國就緊張到不得了。佢頭嗰3日咧就完全咧就由嗰啲唔係嗰啲。即係專家嚟管理點樣嚟控制嗰個局面啊，而係用由嗰啲政治客嚟管理嘅局面，講到好似淨係影響美國同埋日本咁樣嗰篇嘅 article，我睇咗之後，好似對全世界冇影響嘅。咁所以我就覺得咧，就即係根本呢個問題咧，喺第三個主角咧，我一定要話係美國啦嚇。美國亦都喺政府嘅一個大嘅主角嚟嘅。到我哋今日點解會咁容許？日本咁樣做法咧，因為美國嘅財資美國嘅資金、資本，資金係好，即係都係喺呢個有一個融埋一齊嘅啦，已經。咁樣咧就現在咧第一個影響其實最影響咧就係韓國嘅，OK，因為嗰啲水咧就是、最近韓國。第二咧就係台灣嘅啦，一到台灣咧就到沿海中國沿海。就跟住咧，就係到嗰啲東南亞嗰啲地方，台灣嗰啲視頻嘅咧，我聽佢哋講話，呢啲水咧240日咧就會到達台灣噶啦。咁到時咧，嗰啲漁業咧就真係唔不止係日本嘅漁業受災殃啊！一到沿海台灣啊同埋嗰啲韓國嗰啲漁業都會受災殃。喺經濟嚟方面嚟睇咧，咁我哋睇下漁業嘅影響。點解日本咧嚇咁大膽做啲咁嘅嘢出嚟咧？係咧，佢傷哋害自己嘅漁業嚇。係啦，有原因嘅。我同你講一講個故事。因為呢個漁業咧嚇，根本咧，你知唔知佔咗日本嘅 GDP 係幾多個 percent 㗎？1% 嘅咋，哦，咁根低本呢啊個一個好細嘅。而家日本嘅 GDP 咧嚇。係全國嘅 GDP 係4.94個 trillion，OK，即係4.94個兆啊，哈哈，係啦，就佢嘅人佢漁業咧就係40個 billion 嘅啫，即係1% 啫。咁根本而家日本自己嘅政府都睇唔好呢個漁業㗎，因為而家日本嘅主要嘅 GDP 咧就喺嗰啲汽車啊、電器啊、電腦啊、芯片啊、銅啊。鐵啊、鋼啊、石化啊、嗰啲製藥啊、生物嘅工業啊、造船啊、航空啊、紡織啊、加工食物，嗰度先係主要嘅日本嘅工業。漁業咧已經係只係1%。咁點解漁業係變成咁少咧？其實咧，40年前咧，日本係全世界嘅大漁業國嚟嘅。
1980年時嘅佢嘅每年嘅產量嘅海產咧有1200萬嘅元嘅，2022年咧只有385萬嘅啫，所以咧真係即係差唔多冇咗1/4嘅。咁而家但係一方面咧魚又少咗啦，海產嘅通貨膨脹咧又起價到不得了，就係一年之內咧已經起成14.8% 噶啦。呢啲咁嘅點解日本嘅海產魚咁低含咧？主要咧就係氣候嘅暖化，我認為係，因為而家海洋咧嘅生物咧冇氧氣啊，啲海洋太暖啊，有陣時嗰啲地球有啲地方咧，嗰啲海水啊成100度嘅喎，咁熱嘅喎，呢個我哋游去游水就好舒服噶啦，OK？但啲魚咧就漁物同埋生物咧就唔可以生存嘅。同埋啲人類咧喺度污染晒嗰啲地方，即係用咗太盡。你嗰日你有冇睇過富士山啊？嗰啲人去到富士山咧，而家咧富士山咧都冇就雪。嚟要係啦，冇雪，同埋咧多人去到咧嗰啲日本人自己啲遊客啊，去朝拜啊，又成啊咁樣去要爬呢個最高嘅山，就嚟啲富士山都冇埋噶啦，日本又冇咗漁業，又冇咗個山噶啦。咁日本仲係一個乜嘢嘅國家咧？仲係佢啲蠔啊，佢啲蠔近時好犀利嘅，日本出產蠔，而家連3年咧都出產咧以前嘅1/10嘅產品嘅啫。所以咧，其實漁業咧係日本漁業係十分需要佢國家嘅資助嘅。但係日本咧就唔會將嗰啲佢哋嘅嗰啲政客啊，就唔會將佢啲錢咧就等喺漁業度嘅，就係得把口講嘅啫。2015年嘅時候，嗰啲漁業咧知道咗日本嘅政府咧打算係將嗰啲排嗰啲污染水喺個太平洋海咧，佢哋就集埋一團咧就去要求政府唔好咁做。2015年嘅時候，政府答應佢哋，答應東電亦都答應話，我哋唔會將放污水嘅。因為當時日本有5個方法咧，其中有5個方法可以嚟處理啲污水嘅，其中一個咧係最貴嘅，但係咧就係最滿足嘅，就係將佢儲藏喺度，儲埋就等喺個地底嗰度作啲地底，或者用啲蒸氣蒸咗佢出去，OK？喺如果啲蒸咗出嚟咧，就係去到好高高咧，就即係嗰啲危害，即係翻嚟危害人民嘅。就會少好多噶啦，唔係好似直接咁同嗰啲生物嘅接觸噶，有好多種方法，但係日本咧都冇用，日本用最平嗰種方法，但係佢雖然用最平嗰種方法啫，但係佢仲用最重嘅金錢嚟做宣文，用就係宣嚟傳啊，宣傳方法嚟讚揚佢自己點解呢個方法係做得咁好，但係其實呢方法係咁多嘅方式，最醜陋。最平，但係最污染方法嘅，所以喺經濟上嚟講咧，一個國家對於自己嘅國民都係如此咁對待啊，咁佢對其他國家又點會好起上嚟啊？系，係咪咁啊？喺法律上边咧，喺法律层面，你点讲呢件事咧？係啦，嗱，首先法律咧，首先咧，如果你要去，我當係一個 case 咁樣啦，去一個控告一個 case 啦，你首先你就要係有個控告嘅原因啦。咁嘅原因你梗係安全嘅問題啦，係咪啊？咁日本嗰啲話佢自己而家非常安全，但係佢安全嘅問題咧係正好似即係滑稽嘅，我都唔想講出嚟滑稽到，但係我都要講下嘅。日本咧就而家咧就大家都明白咧呢、這個核咧佢哋放射性咧係對人類同埋生物咧好危險嘅，而且佢又嗰啲破壞危險咧已經係有晒數據出嚟，有晒證明嘅。點解我哋有證明咧？有2個大嘅，曾經有日本有2個大嘅原子彈打入去長崎同埋港港島，島，係啦，兩個城市嗰度，有好多啲幸存人咧，佢哋嘅好多年之後咧，佢哋身體啲變化啊，嗰啲疾病啊，咁日本咧已經可以即係collect 咗好多噶啦，收集咗好多噶啦，同埋仲有美國都有試過一個。喺個三里島嗰度，喺 Pennsylvania 個3里島度，又係一樣同呢個核福泄島漏嗰、那個嗰個反應堆咧，就係又係爆發爆炸。但係咧，但係當時嘅呢個3里堆嘅爆炸咧，加埋 Chernobyl 啊，即係嗰個切俄羅爾諾斯，貝爾嗰個核電廠爆炸係係啦，喺即係烏克蘭嚇，係前蘇聯而家喺烏克蘭嘅啦，1986年嘅時候，又係爆炸。佢哋兩個夾埋咧，嗰啲輻射性咧都冇呢個福島輻射性咁嚴重，OK？但係咧，因為佢哋有咩？因為有咁嘅前科咧，
就好多人，尤其是喺 Chernobyl 時候咧，首一批嗰啲消防局員人員啊，好多發生咗好多疾病啊咁樣，所以從佢哋嘅身上嗰啲疾病啊，同埋佢哋嘅一直嘅啲健康嗰啲調查，我哋知道咗咧，啲輻射性對人類嘅最大嗰啲影響咧，最大就係我哋嘅 DNA。阿梁總，DNA 係我哋人類嘅藍板嚟噶嘛，系啊，係个我基因吓，嗯，基因嗰度遺傳嘅基因嚟噶嘛，係我哋生命嘅機能嘅運作噶嘛。呢、這個 DNA 咧就會毀破啦，毀破嘅程度咧嚇就會影響人嘅壽命，OK，同埋唔可以生育，出生嘅細蚊仔又有短缺，濕要有身體有殘障啊，三個部分咧係非常嚴重嘅骨髓啊，嗯。有 cancer。個胃腸嗰度同埋個心血管神經嘅系統，如果真係接觸咗呢啲咁嘅核子嘅影響啦嚇，喺呢幾多部分咧會表發出嚟嘅。呢啲咁嘅情形咧，好似頭先講咧，係維持咗成十幾二十年都可以有嘅。我近時喺法庭咧做過好多嗰啲石棉嗰啲問題，asbestos 啊。嗯。嗰啲石棉嗰啲問題咧，1978年嘅時候咧，已經喺美國已經禁止唔准用噶啦。但係1978年之前咧，係非常通用嘅，喺嗰啲建築物嗰度啊、車胎啊、嗰啲個 bricks 嗰度啊，同埋嗰啲包嗰啲管啲熱管咧，因為佢呢個好受啲熱氣嘅，你摸佢咧可以即係唔會辣你嘅手嘅，因為佢保管住晒嗰啲熱氣嘅熱啊嗰啲管嘅。咁所以咧，但係咧問題一接觸嗰啲石棉咧，啲人咧就幾十年咧，即、就、係、是、我2000年嘅時候咧就開始聽佢啲案啦。佢哋1978年前嘅接觸過石棉，2000年時候先就聽佢啲案。我哋嗰陣時根本我哋嗰陣時嘅法院咧根本提即停滯咗喺度嘅，就係聽佢啲案，日日都聽佢哋啲案，多到不得了。但1978年時候咧，美國咧就話太危險啦，唔准再用呢啲咁嘅石棉做啲建築。可以用，第一咧要係有一個俾一個商業嘅限制度。第二咧就係要有通知，即係譬如你去揾人嚟做，嗰人知道係，我知道係有咁嘅風險，就俾佢帶齊晒工具啊咁樣，咁佢要簽名話我知有咁風險，咁先就可以去manipulate 先可以處理呢啲石處棉。理啲石棉嘅係啦。咁而家我睇嘅情形咧嚇，我真係好似睇到嘅一個鏡喺將來啊，可能20年、30年咧嚇，亦都會好多啲咁嘅案咧嚇，喺個無論喺邊個法庭咧，喺邊個世界角落咧，都可以有機會咧係訟告日本嘅原因嘅。但係有一樣嘢咧，就好可能咧，就日本就好正啦。因為而家我知道日本咧個政府已經開始慢慢咧佔據呢個東電啊，即係差唔多好似。攞曬呢啲股份㗎啦，我諗漸漸咧變咗政府嘅國公有國企業，㗎啦，係啦，國有企業啦，因為咧一直都喺度蝕錢啊，呢、這個東廠啊，呢、這個叫東東電，啊東電一直嗰啲你睇個股份咧，5年之內一路咁跌落嚟，最近咧因為佢排呢個污水咧又起翻咗少少喎，但係我知道咧呢啲金融界都會放棄呢㗎，因為呢個全個廠咧都已經係。根本係崩潰咗㗎啦，佢要即係要係decommission 㗎啦，要退役㗎啦，OK？咁所以喺退，所以咧呢、這個國家咧美日本嘅政府咧會收為做國有企國業、有，國營企一業。做國有咧就有一個法律咧就唔可以告得佢嘅，OK？嗯。即係好似咧，譬如我哋美國人咧。如果我係想告另一個國家咧，我就要得到我哋美國嘅國會嘅准許，我先可以告嗰個國家。因為啲國家同國家有一個 reciprocal agreement 嘅，嗯，即係互相嘅即條協約嘅議係。協議就係我啲國民唔可以告你嘅國家，你國民又唔可以告我國家。但如果我俾我啲國民告你國家咧，我哋就要首先要單方面咧就abrogate 咗呢個 contract。OK，即係單方面消除咗收過，合同係啦。咁你咧你自己咧，咁到時你人告翻我又可以啦。咁樣你記唔記得嗰陣時係新冠疫情嘅時候啊，啲人話係告啦，中就國要啊。告中國啦，係啦。但係你范士丹咧，好可惜佢而家真係個身體唔係咁好。范士丹咧就係佢一個人咧係阻止咗呢個案件發生嘅。
當時佢話中國係一個好 respectable、好尊敬嘅國家，我哋唔可以咁對待佢，唔可以叫我啲人民去告佢。其實咧，亦都有另外一個故事後面嘅，就係咧美國亦都知道咧佢哋嘅證據唔係咁多，而且一告上嚟咧，中國有14億人嘅，幾多人可以告翻你美國啊？嚇，你個美國係一個印銀紙機嚟嘅，可以告你好多錢嘅。咁所以咧就冇辦法知，所以我覺得咧，就算係告咧，都或者冇咁大希望。但係咧，亦都可以即係將呢個係做個道德嘅問題啦嚇，嚟指控佢係啦。同埋咧，我就喺法律上咧，又有另外一個標準咧，我想同大家講一講嘅，就係點樣去測量而家呢啲咁嘅核子咧，係真係傷害到可以傷害到人民嘅咧嚇。呢啲咁嘅標準嘅係。嘅測量到咧，完全係政治化嘅。OK， 咁我而家又可以講一講政治啦。就因為咧嚇，呢啲測量咧係英文名咧就係叫做貝克勒爾啊，叫做我都唔知叫一個單位嚇。Bekel or something like that 係每一個單位咧有幾多個貝克勒爾咧，就係可以係危害到即係生物嘅。嗱，呢啲啊冇一個標準嘅，全世界都冇標準嘅喎。加拿大嘅標準咧就係7000個 BQL， 我用英文叫做 BQL 啦 ，BQ 即係代表個貝克勒爾啦 ，L 就係 liter 就係公升啦。每一個公升咧可以容許7000個 BQ 嘅嗰啲放射性物質，嗰啲放射性物質就係加拿大認為咁啊就係安全嘅啦。美國咧就係話740個就係先至安全 ，OK？ 740個同埋7000個好大嘅分別嘅喎 ，OK？ 加省就最好啦，加省最保障我哋人民嘅安全啦，就只可以容許15個 BQ， 佢15個每個公升只可以有15個，而呢個東電咧就自己要好，即係好似好話嚇好叻咁話，我哋咧就自己安一個標準1500個 ，OK？而家咧，因為咧世運咧就係話10000個，我哋1500個已經好好啦。加拿大話7000個，美國740個，咁我揾個中間嘅數目啦，係咪啊？咁咧，但係咧，呢啲標準咧，但係咧，即係全部政治化。我知我冇乜時間，但係我想好快咁係咪即係最後總結一句嚇嚇。好嘅，總結咧，我就係想講下咧，喺無論喺政治。或者法律或者在經濟方面咧嚇，這個問題咧都係唔即係係由美國同埋日本兩個即係兩個國家嘅，可以話係狼狽為奸，互相勾結啊！狼狽為奸，狼狽為奸，只係我哋唯一咧，我哋就可以繼續咧，就係繼續發聲 ，OK？ 繼續要求佢由國際嚟檢驗嗰啲水。不要只是给日本来东厂来检验的水，就算他现在是审核，就算现在开始了也好，应该是要还要继续争取，就是令他阻止他继续清倒这些核污水的。今天不好意思，邓法官，我们给你的时间不是很够，不好意思，这样就祝你有一个愉快又好丰收的旅程，我们等你回来的时候我们再见，希望你们继续支持时事观察。好，多谢多谢。以上节目发表的言论纯属个人观点，并不代表星岛中文电台的立场。